媽食得飯未啊？今日喺廚房做咩靚嘢食啊媽？嗱，咁我今日咧就煲翻一個山楂肉粥蘋果水俾4個小朋友飲啦。嗱，呢種嘅榨水咧，佢又係清潤噶喎，又消滯解渴開胃噶喎。咁我咧就攞啲蘋果去洗咗佢先。嗱，啲蘋果咧，我落啲鹽落去省下啲皮先，愛鼻唔愛心啊吓，咁啊省乾淨佢。嗱，我煲你啲榨水呢就係好簡單嘅。嗱，用呢個山楂啦、肉粥啦、麥冬啦，配幾個蘋果，咁啊啲鮮咧飲咗咧就食飯都好開胃噶。嗱，將啲配料咧倒晒佢落去先。嗱，連埋你啲咁嘅蘋果切好晒啦，倒埋落去先。嗱，冚蓋，大火煲滾，然後咧轉中火咧煲佢半個鐘就飲得啦。好啦，飲得啦，哇，揭呢個蓋好清香啊！嗱，顏色都好清潤咁樣啊，咁啊我都滗翻杯飲下先。嗱，大人小朋友都啱飲噶，你覺得冇胃口呢，你就滗翻杯飲啦。嗱，仔凍咗啦，你都飲翻杯啦。多謝阿媽。嗱，姐妹們，咁你哋屋企啲人呢就冇胃口食飯呢，你哋都可以煲你啲榨水飲噶。